又係我又翻到嚟我 channel 啦，我哋又隔咗好大段嘅時間啦，咁就嚟玩嘅呢個 Hunger Game Server 已經隔咗好多日啦，但係依然都係同樣嘅錯誤，冇場俾我哋玩咯。咁唔緊要嘅，我哋唔玩 Hunger Game 都唔緊要嘅。近排就有啲新肉病，不過都照拍片俾你哋睇，幾偉大啊！就嚟呢度啦，好換咗咯，咁都唔緊要嘅，我哋就嚟睇多次啊！如果今次真係冇嘅話咧，有喎，就會睇一睇咯。哇！喺咁快開始，除晒做咩？我做咩？做咩拎蘑菇？做咩拎蘑菇？這隻裝飾大力角，這錯咗回事咯。得，成班有仔喺晒下面喎，唔開心。俾你啲嘢我，喂走啊！俾你啲嘢我，走乜柒走啊！哦，鑽石，多謝。你冇落嚟啊！搞掂，執晒。我心裏邊做咩先？冇啦，竟然一嚿鐵都冇，實在太過可悲。好，收埋其他人去。Biocheck 啊 ！Oh my！ 咩？食屎狗！喂走啊！喂走啊 ！Yes！ 大家記唔記得翻去我哋？好似係上。正咯，有2嚿鐵合翻把鐵劍先，炸垃圾喂！行錯咗，拎出嚟。有啦，呢把劍所向無敵啊！但條都係高。我就咁拎啲嘢食。咦？搬晒啲。再個去。OK， 搞掂晒啦。OK， 搞掂晒。有呢把鐵劍，所向無敵，唔講。就講一陣間又會有人鬧我啦。小朋友啊！小朋友，原來係你打緊我，小朋友，你哋冇2個人合我1個好喎。
等佢哋有兩個打完，跟住我就喺後面執死雞。好，走去執死雞先。我其實冇乜嘢，但係抌啲唔要嘅嘢先啦。抌咗呢個，抌咗呢個，抌埋呢個。俾個碗我做咩啊？浸都唔口渴。仲有3分鐘。好啦噃，好啦噃。我要執嘅嗰筆錢嘅咩？阿你，啊！救命！鐵嘅嘛，我要等幾耐啊？執咗，唔走啦！煩死人啦！等陣啊，我要教翻高啲嘅流暢度，方便我一陣間殺人。仲有6個人，2分鐘。我唔攞去殺埋佢好咧？我驚一陣間又唔記得翻。仲係唔夠先。嚟呢個時候啦！食屎狗！你唔應該食嘢㗎！冇打！我棘實咗你！唔係啦！啊！點解呢條片頭先暫時到這裡，係咁算啦，拜拜，差啲上咗我身啦〜